大家好，歡迎大家又嚟到 Con B 同大家講 Econ，我哋繼續用廣東話去同大家 go through 呢個 AP 嘅 Econ。今日繼續翻Microeconomics 嘅1.5，咁咧topic 啦就係 cost and benefits 嘅 analysis 嘅。咁先同大家講一講咩叫 trade-offs，咩叫 opportunities 啦。咁就其實呢兩樣嘢都係喺我哋 make decision 嘅時候會出現嘅，就係我哋放棄嘅所有其他 option，我哋都叫做 trade-offs。咁但係如果 opportunity cost 咧，就係所有嘅 opportunities 我哋要放棄嘅裡面最高價值嗰一個。咁所以啦，其實如果講 opportunity cost，其實係講緊一個 option 嘅咋。咁原因喺邊啊？我哋舉個例啊，其實我哋而家有1個鐘要選擇 A、B、C、D、E 5樣嘢，咁 A 就最高 value，如此類推 E 就係最低 value。咁我哋1個鐘如果揀咗做 A，其實我哋嗰1個鐘唔可以做晒剩翻嗰4樣嘢噶嘛，咁所以我哋唔做 A，我哋最多唔做 B 或者唔做 C 或者唔做 D，咁即係話嗰1個鐘我哋要犧牲嘅就如果係 highest value 就係如果我哋係揀咗 A 咧 highest value 自然係 B 啦。咁但係調翻轉，唔知點解我哋揀咗 B 嘅時候 A 就會係 highest value 嗰個 option 啦。咁呢度咧大家要知道係啦，咁我最大嘅原因係我哋嗰個資源其實只可以 cover 到我哋做一樣嘢啫。咁所以唔會犧牲晒所有嘢嘅，我哋能夠犧牲嘅係下一個 option 係啦。咁呢個大家要清晰啦。第二樣嘢要介紹俾大家嘅咧，就係 explicit cost 啦，同埋 implicit cost。喺 economics 裏面咧，原來 cost 都有幾種嘅。咁 explicit 嘅時候咧，就係話你真係要拎出嚟嗰個數目，即係一啲 accounting cost 啦，我哋可以咁講啦。咁 implicit cost 咧，就係話如果我哋做咗呢個 decision 嘅時候，我哋其實放棄咗啲乜嘢，嗰樣嘢個價值係啲乜嘢啦？舉個例，我哋翻工。假設要翻工嘅時候，我哋個 explicit cost 係啲乜嘢啊？搭車錢咯，可能我哋要去搭巴士或者搭地鐵或者揸車嗰啲有錢係啦。咁呢個就係個 explicit cost。但係實際上我哋嘅 cost 係啲乜嘢啊？就係如果我哋去翻 A 呢份工，我放棄咗去翻 B 嗰份工嘅人工咯。呢個就係 implicit cost 啦。好。咁咧，跟住我哋咧會同大家介紹 marginal benefits 嘅。咁 marginal benefits 喺翻個 graph 度咧，我哋點樣去畫咧？咁首先我哋 assume 咧，假設我哋去買 pizza 啫。marginal benefits 係啲乜嘢咧？就係話我哋每食一件呢個pizza，我哋嗰個開心程度有幾高嚇？咁喺呢度要特別留意，我 highlight 咗 additional 嗰個字嘅，其實係講緊嗰個開心程度係只食緊嗰一件，多一件嗰個開心程度多幾多嚇？我食多一件個開心程度又係幾多？唔係加埋㗎，唔係一個 accumulate 嘅數字嚟嘅，淨係指嗰一件嘅啫。咁所以咧，大家見到下面嗰條線啦。假設我好肚餓食第一件 pizza，咁我個開心指數咧值9蚊嚇。咁如果我食多一件，由食一件變咗做食2件，我個開心指數咧就係嗰一件值8蚊，係跌咗啲㗎，因為已經食咗一件啊嘛，再食同一樣嘢，咁冇之前咁開心咯咁第3件。嗰個 marginal benefits 淨係第3件嘅開心帶到俾我哋嘅，跟翻幅圖啊，大家用個3 quantity of pizza 嗰度個3字向上掃到條線嗰度啊，咁咧你就會見到個開心指數咧就係值7蚊嘅啫。咁如此類推，用幾個 point 咧，你畫翻條線出嚟就會見到藍色嗰條線，我哋叫做 marginal benefits 㗎啦。咁咧要留意翻嘅係。原來數量越多嘅時候咧，我哋嘅 marginal benefit 越跌嘅。其實好簡單嘅啫，即係俾多即係你肚餓要食公仔麵，我俾多一個你，咁你梗係開心嘅，但係冇之前第一個咁開心咯。如此類推，反映翻個事實。好啦，另外介紹翻就係 marginal cost 啦。咁就係話你去揾第一件翻嚟個成本係幾多啦？你再做多件。個成本係幾多？咁而家呢度我哋用翻頭先嘅例子就係話如果我哋 produce pizza 第一件produce 第二件 produce 第3件，咁一般嚟講我哋嗰個實務上個成本係不斷上升嘅，每一件個成本會係上升嘅。咁喺後嚟嘅 chapter 咧會有解釋嘅呢個位。咁呢度咧先同大家簡介咗個情況會係咁樣樣先。
好啦，咁我哋咧就將 marginal cost 同 marginal benefits 嚟一個合併，喺同一幅圖出現兩條線，咁大家就會見到呢一幅圖㗎啦。咁我哋先喺個交叉位嘅左邊嗰度啦，去講一講先，就係話如果喺而家第三件 pizza 嗰個位，個 marginal benefits 咧係高過 marginal cost 㗎。其實個意思係乜嘢咧？你個快樂指數咧，其實第三件係值7蚊㗎，你個成本只不過係3蚊啫。咁喺呢個情況之下，你會做啲乜嘢啊？咁啊，梗係整多件啦，係咪？咁啊，如此類推，去到右邊啦，喺交叉嘅右邊，你見到啲乜嘢咧？就係話你個成本，咦？我食呢一件嘅成本係7蚊，但係我個快樂只不過係值3蚊嘅啫。其實你會想食翻少啲嘅。咁如此類推，喺多咗同少咗之間，最後你會揾到個平衡咧。我哋咧就會見到，當你去 make 一個 decision 咧，就會係喺 marginal benefits 等於 marginal cost 嘅時候啦。咁會見到而家係嗰個交叉點嘅。咁喺 econ 嘅角度嚟講啦，你畫親呢啲圖見到呢個交叉點，我哋都會叫做 equilibrium 㗎啦。equilibrium 亦都係反映咗 efficiency 嘅嚇，因為已經係你着數得唔可以再多㗎啦。咁樣樣，咁呢度咧就先同大家簡介咗幾種 cost 啦，同埋 marginal cost 同 marginal benefits 嘅用法。咁嚟緊嘅 chapter 咧，呢一個概念咧都會用得到嘅。咁希望呢一集可以幫到大家。我哋嚟到呢一度先。